Hello， 大家好啊！今日呢，我又帶大家去試一間好高質嘅粵菜啦。咁呢度呢，除咗有得飲茶，仲可以食到出面好少見到嘅石頭魚兩食嘅。咁連我平時咧食嘢好挑剔嘅朋友都話正嘅。而呢度用黃椒醬去蒸新鮮嘅松葉蟹，底下呢，仲有埋手切嘅豬肉嚟吸收蟹汁嘅精華，仲有加拿大 A 級嘅象拔蚌，炭火煲出嚟嘅老火湯真係好有風味。咁開餐之前，我就教埋大家點樣嚟啦。咁今次我哋去食飯嘅餐廳就係喺科學館站。咁如果你喺羅湖過關嘅話，搭1號線坐4個站就到。咁喺蓮塘過關嘅就可以搭2號線去到大劇院站，再轉返1號線。咁至於喺福田過嚟嘅朋友，就可以搭10號線喺江夏站轉返1號線。咁3條路線呢都一樣咁方便嘅。到站之後，大家就可以喺科學館站嘅 F 出口出返嚟。咁行到街口再轉入南園路。咁行多2分鐘左右呢，喺煙城市廣場隔籬就會見到今次我哋嚟食飯嘅福文翠湖廣東菜啦。咁呢間餐廳嘅格局呢都好特別嘅。咁未入門口呢，就會見到隔籬有個煲湯嘅專區，喺度呢仲擺滿晒一排排好有歷史感嘅瓦餐。睇真啲，裏面嘅老火湯係用傳統炭爐慢慢熬出嚟噶。咁依家喺出面就真係好少地方呢仲會保留到呢個做法，真係好有風味嘅。咁如果大家去開煙城市廣場，其實入面都有個入口可以直接行入去嘅。咁呢度呢，朝早8點半就開門噶啦。咁只要你喺11點前埋單呢，飲茶呢就有600折嘅優惠。咁呢間餐廳喺網上嘅人氣呢都好高嘅。咁佢唔單止咧係大眾點評嘅熱門榜啦，仲儲埋咗好多嘅回頭客。嗰日我哋一入嚟，大廳呢已經坐咗好多人噶啦。咁呢度嘅格局呢都係幾優雅，望落去呢都好寬敞嘅。店員就話個場呢又接近成3000尺咁大，而台與台之間嘅空間感都好夠，完全呢就唔會覺得係逼逼夾夾。咁除咗大堂，呢度呢仲有好多卡位，食嘢嗰陣時呢就可以自成一角。坐喺海鮮池旁邊，個 feel 就真係幾正啊！咁順手打埋卡嘅話呢，而家仲有凍檸茶送添。咁但係如果你一大班朋友過嚟，或者你想同屋企人聚會，想要多啲私隱度嘅話，呢度另外都有好多唔同大細嘅包房，可以俾大家靜靜地食餐飯。咁最大嗰間呢，仲可以坐到20人添。如果你過嚟慶祝生日，呢度呢仲可以幫你佈置埋噶。咁坐低之後，第一時間呢就睇下啲咩食先。咁呢度全人手做嘅點心，小點呢都只係賣9蚊，尾點呢都係36蚊嘅啫。咁以呢個環境嚟講，價錢呢都算幾親民。仲有啊，如果你買咗團購券，喺大廳消費滿100蚊，仲可以減到88蚊埋單添。不過今次呢，我哋主要過嚟就食晏晝飯。咁除咗頭先我哋見到嘅炭火老火湯之外，呢度呢亦都有燉湯嘅。今次呢，我哋就揀咗一煲燉湯嚟試試啦。咁至於主菜呢，粵菜有嘅燒味，好似係燒鵝啦、燒雞啦，就係基本嘢嚟噶啦。而海鮮嘅種類亦都好多款式嘅，仲睇得出呢係功夫菜。最正嘅就係你可以直接行過去呢個咁大型嘅海鮮池度，親手揀你中意嘅海鮮。咁入面呢，由海魚啦、螺啦、蚌啦，通通都有齊。3晚得嚟呢，又夠晒睇頭。咁想食得再高級啲嘅，呢度呢連澳龍都有嘅。咁今次我哋就揀咗呢一隻松葉蟹。一陣呢，我哋就試下佢用黃椒醬蒸出嚟，到底係有啲咩風味啦。咁另外行過啲，仲會見到有好多人點嘅長腳蟹，揀啱呢，仲可以即刻同店員講你想點食。而喺對住門口嘅雪櫃度，亦都可以揾到好多好有地方特色嘅蔬菜，全部呢都係由唔同嘅地方即日運過嚟。咁就咁望過去，全部呢都好清新、好新鮮嘅，睇得出係揀過先擺入去。成個區呢就好似一個室內嘅小農場一樣。咁同大家行咗一圈啦，同埋睇埋呢度有啲咩食之後呢，咁啲嘢就嚟齊晒噶咯。咁呢，我哋第一件事就飲咗個湯先。呢煲鮮琵琶雪梨燉糖排，一睇呢就知佢好過火候。咁呢個湯頭呢，燉出嚟嘅顏色就好清，表面呢又唔會話油冧冧，亦都唔覺有啲咩雜質喺裏面。咁中間呢件雪耳呢，就燉到半透明，咁咬落去呢係好爽嗰隻嘅。而入面啲料仲有雪梨啦，同埋無花果，全部嘅材料都係一目了然。咁再睇睇下面，原來仲有好多糖排喺度，咁真係足料到好似阿媽煲嘅湯一樣。咁呢碗燉湯呢，佢嘅味道呢係好清潤嘅，同埋呢係有啲好濃香嘅果味喺裏面嘅，佢嘅味道呢係好夠嘅。咁呢盅燉湯除咗夠味同埋足料之外，
最重要呢，就係可以裝到10碗8碗出嚟，一班人嚟飲就啱晒啦。咁呢度嘅石頭魚呢，係可以做一魚兩食嘅，其中起肉清蒸嘅部分，啲魚肉蒸出嚟係好雪白，咁望落去呢仲好滑溜。咁雖然呢，佢只係輕輕點住咗幾絲嘅陳皮喺上面啦，但係呢，你就唔好俾佢樸素嘅外表呃咗喎，其實佢嘅玄機就喺晒個調味度。咁你唔好睇咧，石頭魚嘅外表咧係好肉酸喎，原來咧佢蒸出嚟嘅肉咧係好嫩滑、好軟腍嘅。同埋呢碟蒸石頭魚咧，我就最中意佢咧係唔需要靠豉油嚟調味啊，佢只係靠下面嘅雞湯啦，同埋加啲雞油上去咧就落去蒸噶啦。佢嘅味道咧就雖然係清啦，咁但係咧你依然咧都係可以食到佢嘅魚味，呢個蒸法一流。而另一種食法呢，就係將其餘嘅魚身攞嚟做避風塘啦。佢嘅做法呢，亦都好講究嘅。大廚呢，就會先將啲魚塊用脆漿炸到佢變晒金黃，然之後呢就再同啲調好咗嘅炸蒜一齊爆炒，成碟餸呢就真係好夠鑊氣。咁佢上台嗰陣堆到好似座山咁嘅炸蒜，齋睇呢已經覺得佢好惹味。咁呢個避風塘嘅做法呢，第一樣要讚佢嘅就係佢上面嗰啲炸蒜呢，係完全啊係唔會有任何嘅苦味嘅，個火候呢係炸到啱啱好嗰隻嘅。雖然咧今次嘅石頭魚咧就係用咗啲魚身咧去做呢個避風塘啦，咁但係咧你就唔好諗住咧佢係淨係得啲骨頭啊嗰啲咁嘅嘢喎，佢咧依然咧都係有肉嘅。咁同埋呢啲石頭魚咧本身已經係好滑㗎啦，炸完之後咧佢都可以保持到佢嘅水分，個口感咧都係一樣咁滑。呢個避風塘做法一樣係咁正嘅，但係最緊要係咩咧？就係呢碟避風塘做出嚟咧係一啲都唔辣嘅。咁跟住嘅黃椒醬蒸松葉蟹上台嗰陣，真係得2個字可以形容到佢嘅啫，就係霸氣啊！咁啲松葉蟹腳全部都起晒殼，啖啖肉之餘食落去呢仲好方便。咁上面鋪滿咗金黃色嘅就係黃椒醬，佢下面仲鋪多層手剁出嚟嘅肉餅，用嚟索晒啲蟹汁，成碟餸可以話係心機餸啦。嗱，講真呢碟蟹呢真係懶人嘅福音啦，一下呢就可以褪晒啲肉出嚟啊！而家呢成條好完整嘅，好似蟹柳咁嘅，呢啲蟹肉真係冇得頂。因為咧佢係新鮮蟹嚟嘅，所以嗰啲咩新鮮啊、好鮮甜啊嗰啲咧就係廢話嚟㗎啦。咁我今次咧就唔講啦。不過咧，就算佢係腳啊，佢嗰啲肉質咧依然都係好結實嘅。至於蟹身嗰啲口感啊嗰啲嘢咧，其實都係差唔多嘅啫。不過咧，成碟餸嘅重點就係佢下面嗰啲肉餅啊。咁因為咧呢啲肉餅係手切嘅，佢嘅口感咧係會綿綿地啦。咁但係咧你係唔會話好似話用機切咁樣咧一咬就散晒嗰隻嘅，佢依然咧都係會有翻啲口感喺裡面嘅。同埋松葉蟹呢，佢本身都有好多海水喺裏面㗎。蒸嘅時候呢，呢啲水呢就會俾下面嗰啲肉餅去吸晒啊。所以呢，呢啲肉餅除咗佢有肉味之外呢，仲有一啲鹹鮮味喺下面啊。咁呢碟蟹呢，暫時係我食咗3碟餸之中呢，我覺得係最正嘅一個嚟嘅。咁跟住依味加拿大 A 蚌一上台呢，就見到師傅已經將條象拔蚌切得好幼細，一條條咁排得好靚，望過去呢都好厚肉。而上面嘅配料就有呢個花生啦、香草啦，同埋呢個紫洋葱絲。咁今次呢，我哋就會用撈起嘅食法，連撈嗰下都好有儀式感噶。呢個係我哋風生水起撈起象拔蚌，一撈到好運氣，二撈到好福氣，三撈到好財氣，撈起風生水起。好啦，相機食完就輪到我哋開餐啦。都幾鮮喎。係唔係都鮮㗎啦？象拔蚌唔係㗎，即係你試下揾啲雪藏嘅拎去刺身，睇下鮮唔鮮？梗係唔係啦，嗰啲腥到乜咁啊？係啦，咁但係咧呢啲象拔蚌，因為佢係新鮮嘅，所以咧佢一啲腥味都冇嘅。佢咬落去嘅時候咧係好有彈性㗎，佢就有啲花生啦，有啲好似南薑嗰啲咁嘅味嘅，咁撈出嚟咧都幾惹味嘅。咁跟住嘅燒味三拼，上面嘅燒肉、燒鵝同埋叉燒都排得好整齊，望落咧係非常之精緻。咁呢件叉燒咧係切得好厚身，可以見到咧豬肉嘅紋路，而咬落去咧第一個感覺雖然咧就唔算係勁腍嗰隻，咁但係咧亦都唔柴，亦都可以食到裏面嘅肉汁。咁出面層蜜汁甜得嚟，亦都唔會話好似食到糖漿咁。而中間嘅燒鵝夾上嚟嗰下，已經覺得佢層皮係做得好脆。咁睇埋側邊，佢皮下層鵝油係啱啱好，唔算係肥嗰隻。而整體咧夠味之餘，又唔會話冚過晒啲鵝味。我啲朋友咧就話好滿意啦。最後就試埋件燒肉啦。咁佢層皮咧同樣都係脆卜卜，口感咧都幾有層次嘅。而佢嘅調味同燒鵝咧就啱啱好相反啦。佢走嘅係一啲清少少嘅路線，基本上咧係靠件豬肉本身嘅鮮味嚟頂住嘅啫，連食幾嚿咧都唔會覺得滯嘅。
咁跟住咧就試下呢個麥香芝士南瓜啦。咁雖然咧佢上面咧係有啲鹹蛋咧去做一個黃金蝦嗰啲咁嘅效果出嚟啊，咁但係咧我哋食嘅時候咧，第一下咧係竟然咧係食到有甜味先嘅，而裡面嘅芝士咧，店員就同我哋講咧，如果你趁熱食嗰陣時咧係會有拉絲嘅效果嘅。不過咧我哋擺到去中後期先食啊，咁所以咧就依次咧就食唔到呢個拉絲啦。但係整體上咧，成碟南瓜咧鹹鹹甜甜咁樣咧，真係幾香口幾惹味嘅。咁跟住咧就試埋呢碗惠來魚丸白菜湯啦。不過咧我哋潮州人咧飲湯啊好豪邁嘅，就咁飲得噶啦。唔好意思啊，比較粗豪邁啊。佢依個湯真係飲得出係有好濃嘅魚味嘅，加埋佢有啲白菜落去煲咧，出到嚟咧就真係好清甜嘅。跟住咧就試埋呢粒惠來魚丸啦。嗱，咁可以話俾你聽咧，呢粒魚丸真係好彈牙嘅。咁同埋咧，佢係堅係用鮮魚嚟做嘅，你係完全係食得出嘅。成碗湯好似翻咗屋企飲阿爸阿媽煮嗰啲湯咁樣啊，好有家鄉 feel 嘅。講真，而家想揾間各方面都平衡到嘅粵菜，就真係唔容易。呢度呢，由第一味餸開始就食得出嗰種好到位嘅鑊氣同埋調味，完全呢就唔係 hea 做嘅。咁呢度主打嘅三晚海鮮，好似我哋頭先食嗰啲石頭魚啦、松葉蟹啦，同埋呢個加拿大 A 蚌呢，由頭到尾都係咁新鮮，真係呢冇嘢好挑剔嘅。而呢度店員嘅招呼都好周到，完全呢就唔會話有種趕住做生意嘅感覺。咁食完飯呢，你仲可以行埋商場，成個配套就真係好就腳。好啦，今集就嚟到呢度，多謝大家收睇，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